依家都差唔多成11點鐘啦，嗰啲人喺度等耐，等咗咁耐。嗰啲如果頭真係受咗傷，嗰啲人嘅頭真係受咗傷，會有血㗎，流咗血啊！嗰啲人應該好快急救佢哋嘅，點解又唔急救佢哋？等咗咁耐，佢哋啲人都唔使翻工，佢哋聽日使翻佢哋嘅工嘅咩？佢哋唔擔心佢哋聽日翻唔到工咩？翻唔到佢哋嘅工咩？佢哋唔使擔心佢哋翻唔到，老人家就係啫。老人家就多數都係冇業咗，傷身佢哋啫。咁多啲後生嘅，你睇咁多啲後生嘅，我唔信咯。佢哋係咪真係有病㗎？等咗咁耐，入邊聽唔到有急救聲、慘叫聲。就係識講急救，又唔知講急救佢哋啲乜地方？急救緊你哋啲乜地方啊？正常嚟講啊，又有人急救啊，都唔知幾時輪到你哋啦。個人都唔知有咩事急救啊，都會講呢啲咁嘅事啊。嗰啲咁嘅人，完完全全都唔擔心嘅，又唔問下，真係有事點解唔問下個護士點解？護士唔該，問下幾時輪到你哋啊？你哋撞親啊！你哋個頭流咗血啊！我快啲幫你哋包紮啊！都有幾句話，冇嘅，都唔知係真未揾醫生醫你哋，假揾醫生喺度做。就講嘅嘢食。你唔好講你啲嘢啦。就係識七字嘅你口。講你哋啲嘢出嚟。講你哋啲人，你哋摸晒你啲大，唔清楚你哋啊！
叫你係 CIDAC。慢慢出展你哋嘅口，講出嚟嘅嘢，係我哋傷口。咩你過生日啫？幾時喎？